我哋因為呢個五濁惡世咧，好似高山深淵一樣，我哋嘅心啊好高噶，每個人嘅心好容易會高嘅，高傲啊嘛，係咪會咁樣睇人啊？係咪輕視人啊？所以就令到啦啲大德啊會隱滅嘅，因為有德嘅修行人咧，佢唔會同你爭論，亦唔會同你爭高低嘅交，佢點會俾你影響啫？佢只會有一樣嘢就係物以類聚，啱唔啱？人以群分。你跟咗我咁耐，你都學唔到我嘅嘢，於是乎就入滅。咁當時咧，佛陀咧亦都應一個睇到因機嚇，小乘經又好，大乘經又好。我哋最出名嘅《妙法蓮華經》，佛説法係咪有5000比丘退席？5000人，我當你有2萬人弟子係嘛？有5000個走咗，即係走咗幾多分之一啦？係咪好犀利咧？佛陀住世喺拉尾説大法都有1/4人走喎。你諗下嗰啲人係咪增上慢？增上慢嘅氣氛大唔大？大嗱，咁又出現咗。因為當年咧冇人記錄㗎，就係靠阿柯蘭間唔中記得2句，抄得2句，就冇系統咁整理。咁當時有啲人咧就講：好咯，佛陀入滅啦，我哋得解脫啦，係嘛？佢係老人家走咗，好咯，我哋解脫。咁啲大師兄聽見緊唔緊張啊？哇！真係中國人講係咪屍骨都未寒？啱啱過咗去喎，你咁樣，你啲學生點得啊？我哋大師兄嚟噶嘛。咁於是乎就召集500羅漢啊，快啲叫晒啲長老嚟，我哋即刻去開會。咁樣搞法唔掂嘅。咁點樣搞法唔掂啊？原來以前啲戒律咧，佛陀好多時候係俾呢個舍利弗去安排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佛陀初未成佛，出家咧都曾經入過舍利弗舍利弗做老師嘅。咁佢有好多弟子嘅，佛陀都跟過舍利弗修禪定嘅。咁到拉尾佛成咗佛之後，舍利弗就帶埋一班人嚟咧，就跟咗佛陀。咁佢係咪有管理經驗啊？咁啊，所以基本上咧，佛陀咧都係隨順舍利弗同埋當時好多外道弟子，佢訂立個規矩，幾時出去啊？幾多人出去啊？點食飯啊？點着衫啊？點行路啊？嗰啲規矩咧，嚴格嚟講咧，佛係好多時係隨順翻佢哋呢班人嘅習氣。除非係講一啲根本戒，咁啊佛就講啦。咁但係講咗喎，咁大家就叫做咩？潛規矩啊，即係潛在嘅，佢冇寫到明嘅，大家明就得㗎啦咁。咁而家發覺到唔得喎，因為佛走咗咯喎，個話可以唔使規矩喎。咁咧呢啲長老係咪第一時間結集嘅時候咧，就由呢個優波離讀戒律咯喎。咁就將每條戒就寫得好清楚啦，係嗰陣時寫出嚟。咁就由呢個柯難咧，就將聚會記低，大家確認，就形成咗初次結集，第一次結集。所以二乘人佢覺得呢啲結集嘅經典咧，先叫做正統，所以佢哋就唔承認啊，或者個內心唔接受你哋佛入滅後幾百年再出現嘅大乘經典，佢覺得呢啲唔係正統嘅。我哋上座部呢啲係由歷史遺留落嚟嘅，變咗一個正統嘅講法。咁所以佢哋亦都以呢種説法。咁但係上座部都係全部都係比丘嚟㗎嘛，啱唔啱？比丘梗係記載比丘嘅行儀啦，啱唔啱先？所以佢全部係記載比丘喺外道當中點樣去排除外道嘅論説啊！其實有好多啲論説咧，就係外道嘅論嚟嘅。你睇《小乘經》啊裏面，但係佛一呵斥佢哋咁解啫。咁就將呢個過程記錄咗落去，咁咪將外道嘅論説都收咗落去經典度啊！咁但係好多人咧讀咗兩度就讀咗外道論説㗎啦，佢就唔知道捉唔到原來佛講嗰個重點喺邊。好啦，